大家好，我係 Techmate Education 嘅譚 Sir。嚟緊呢，我會介紹咧我發明嘅一個 Circle Geometry 嘅 program。咁啊，聽清楚啦，係 Circle Geometry 而唔係 Equation of Circle。咁啊，因為源自於咧，就有啲同學就話啊，啲圓形嘅題目咧就唔知加線加邊度好喎，成日都唔識做。咁咧我就發明咗呢個 program 咧，就基本上係唔使加線都就可以做到嘅。咁啊，90%嘅題目咧，DSE 嘅 MC 咧都可以做到嘅。咁而家咧就開始示範啦。咁我咧就唔會講解咁多嘅，咁啊主要係示範為主。咁咧我就睇翻個題目咧，就呢兩個平衡，呢三個咧就係呢兩個 angle bisector 啦。咁呢個一樣啦。咁我設咗呢個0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位就2x。咁呢個33，所以呢個2x 加33，x 加66。咁然後咧就因為呢個 x，所以呢個係負2x。咁題目講咗呢個都係33，咁因為呢個係33，所以呢個係負2x 減66。咁因為呢個 x 咧，所以呢個咧亦都係負2x 再減66，再減2x，咁即係負4x 減66啦。咁即係呢兩個寫法都得。咁然後咧就可以做到呢個加360就等於2x 加66。咁咧就會計到 x 咧係38度。咁 x 係38度，佢而家就揾呢隻角。咁咧睇塞翻落呢度38塞翻落去，其實就會係144啦。142啊，142。咁142咧睇翻呢個142減0咯，除2，咁我計到71嘅，搞掂。咁下一條咧，呢個佢就話係直徑，一條直徑，咁即係呢個 centre 啦。好啦，咁啊 ABE 係46，ABE 係46，DBE 你係16，咁就揾佢而家要揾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就一樣係用我嘅方法啦。呢個0，呢個32。咁呢個咧就係0減，即係負92啊，0減46乘2，負92。咁然後咧，因為呢個0，咁所以咧呢個係負92加180，計到呢個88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然後我就計呢個角。呢個未寫，呢個係180，因為呢個0直徑180。咁咧有晒4個位啦，1、2、3、4，跟住攞個機出嚟篤1，咁咧就係32、88、180，同埋360減92。咁我而家要計嗰個角交叉108。我今日做嘢。咁再下一題，咧，呢一個咧就係 tangent。咁啊 at A 啦，咁啊跟住43就係呢個角，55就係呢個角，29就呢個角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設啦呢個0度，咁呢個43，所以呢個就86。咁86同埋呢個55咧，我又攞個機出嚟撳啦，program。咁打係未知數22、86，跟住55，我負164，咁即係呢個位係負164。好啦，然後咧就呢個 x 啊，咁呢個咧就 y 啊，呢個就自然就 y 加2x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睇呢個，就計翻 x，又攞個機出嚟撳啊。咁咧就係 y 啊，跟住負164，跟住 y 加2x 啊，跟住0，跟住29、69，又做咗。咁下一題，
呢題咧就23年，咁就佢畀咗先係46、34。好啦，咁我又切啦，呢個0，咁又攞個機出嚟。146，146，我跟住咧就計呢個位，咁x 咧146，46，-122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就可以計呢個啦，又係攞個機出嚟。146，146，36減122，360，計嗰個角27，又做完啦。好，跟住下一題，到2022年呢一題啦。呢一題咧就呢個42度，跟住呢個79。呢個咧就39。咁呢個0啦，呢個0跟住攞個機出嚟撳，個84，即係呢個84度。然後咧就係39乘2啦，呢個咧就-158。好啦，然後咧就計下 B 點啦。B 點 x 啊，39嚟嘅嗰個係，呢個39嚟嘅。咁即係-80。呢個用一次 program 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就係而家計緊呢個角，咁咧就84，360減80，計呢個角82。好，跟住2021年啦呢題，呢個咧就96，呢個就14。跟住就話ACBD 呢兩條一樣。好啦，我就切呢個0啦。咁因為呢個196，咁所以呢個就192。呢個96，所以呢個192。咁然後咧就我當呢個 x 啦。咁呢個14，所以呢個 x 減28啦。咁呢個 x 減28就再加翻 x，咁梗係翻192啦。咁計到 x 81度，x 81度192咪減翻81啦，除2啦，咁41啦，搞掂。program 都唔使用啦，淨係用個方法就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到呢一條，到呢條咧直徑，咁即係呢個咧係 centre 啦，平衡。咁我就切啦。我抹埋先得。49係呢個31。咁咧就呢個0啦，呢個180啊，因為直徑啊嘛。然後我就可以計到呢一個，因為有0有蛇9，又攞個機出嚟啊。1，咁咧就係0，跟住 x 蛇9 262，呢個位262。跟住262咧有31啦，有0啦，計呢個位。
0啦，跟住呢個位啦，唔知咩，跟住262啦，262啦，31，咁呢個位226喎，呢個位叫做好啦，咁2260 180，咁啊，梗係計呢個啦，因為平衡啊嘛。咁咧就226啦，360啦，跟住而家計嗰個位啦。咁跟住就呢個就直情係540度添啊！好啊，平衡0，呢個406啊，406太大，減翻360先，即係46啊。跟住咧 ACB 咧就梗係180，減翻46除2啦，67啦，搞掂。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就係呢個方法咧就配合埋 program 嘅，有時連計數機都唔使撳啦，即係唔使用 program，咁啊直接可以就可以做到噶啦。即係我發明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大部分都唔使加線嘅，絕大部分咧都係可以就咁樣就計到。譬如呢條一般學生都係要加線嘅嘛，呢個基本上一條線都唔使加。同埋呢個方法咧就比較有系統嘅，即係你知道揾咩點。咁啊，以上嚟講呢啲就梗係示範啦，我冇講咁清楚。咁如果你哋想要呢個 program 同埋整體嘅講解啊，嗰個講解嘅解說啊、教學啊，咁就可以撳翻下邊嗰個 Google Form。